喂，hello，喂，上一集節目咧就唔係講啲乜嘢硬知識或者係乜嘢嘅點講啊跑步分享啊，而係咧要回應一啲嘢啊。咁啊回應乜嘢咧？就好似個標題咁講啦，回應某網台節目。咁樣我咧就係首先講咗個背景先，我係嗰個網台嘅 member 嚟嘅，仲要都唔係低級，即係每個月俾10蚊、20蚊嗰隻添，都俾翻有翻咁上下嘅價錢嗰隻添。咁樣就都 join 咗佢個 membership 都有2-3年噶啦。咁事緣就係咧，咁我就去過其中佢網台節目轄下嘅其中一位主持嘅瑜伽 centre 嗰度啦。咁樣咧，呢一位嘅主持咧，佢咧就有幾種服務，佢有嗰啲主要概括就係瑜伽嘅教學啦，一啲身心靈嘅consulting 啦，又或者係一啲痛症嘅處理咁樣嘅，亦都有一啲體能訓練啦。因為佢個 centre 都真係都幾大，同埋都幾多健身嘅架撐收埋喺入邊嘅。咁我只不過去過一次嘅啫，咁我就係做啲痛症嘅處理嘅。咁點解要做痛症處理呢？因為我喺呢個 channel 咧，早喺大概2年幾前啦，創立嘅時候咧，我都已經講過啦。其實咧，我係喺2022年嘅年尾，係啦，22年嘅年尾，就因為一次嘅跑加速跑咧，就造成咗啲腹股溝嘅傷害啊。咁呢啲腹股溝嘅傷患咧，就令到我就一路嗰個跑嘅 performance 都受到影響啦，同埋我咧嗰個跑 form 啊都有一個左右唔平均嘅情況。咁但係咧嗰個嘅痛症咧已經慢慢消失㗎啦，只不過就係咧我一路都仲係有一啲肌力嘅唔平衡啊，或者咧係好容易出現就係左右嘅攰唔一樣啊，或者係發力點明顯感覺唔一樣咁樣就揾呢一位嘅主持去幫手處理一下啦。因為我都循呢個一啲比較正規嘅途徑啦，即係包括呢個物理治療啦、一啲運動治療啦、筋膜治療啦，都已經有處理過啦。我係純粹冇去睇過鐵打嘅啫。仲有正骨啊，都已經處理過噶啦。即係無論係西醫方面嘅脊醫嗰種嘅手法啦，定係中醫嘅手法啦，我都試過。咁樣就去到呢一位主持嘅 centre 嗰度啦，咁樣就做一次1對1嘅叫做 consulting，亦都有一啲痛症嘅處理咁樣啦。咁當中咧嗰個 session 咧係相當之好嘅。咁但係點解我會的起心肝去揾呢位主持咧？係因為咧，其實我都睇過佢好多集嘅 podcast 啦。咁我覺得佢份人都相當之好嘅，即係我覺得佢都有文有路啦，學識都幾唔錯啦，同埋能言善辯啦。咁其實就係講起，因為佢能言善辯咧，所以我咧係唔會講任何抹黑嘅説話，因為咧係駁佢唔到嘅，同埋亦都唔會做太多嘅一啲可能話投訴啊咁樣，其實都冇嘢好投訴。講真嗰句，純粹就係回應翻啫。即係我覺得拍呢條片嘅緣由係因為大家有啲溝通嘅不足啫。咁我繼續講啦。咁講翻就係咁點解要揾佢咧？係因為咁啊睇咗好多片啦，就係都覺得佢都 OK 啊。咁同埋佢都即係一路都有做開痛症啊。咁同埋都聽到有唔少嘅人咧都 feedback 唔錯。咁同埋咧係最近見到一位長跑名將，咁我都唔講邊位啦。咁係真係名將嚟嘅，真係勁嘅。咁樣佢咧都有揾呢一位嘅網台主持咧去做一個痛症嘅處理嘅。咁不過我個水平同佢梗係爭一截啦。咁樣我就係見到呢一位嘅長跑名將去揾咗呢一位嘅主持去處理痛症之後咧，咁我都即係叫做本住一個試下嘅心啦，試下嘅心態，即係唔奢求話會一次見效，亦都可能知道要去翻去即係跟手做多幾次，又或者係可能去過一次就唔會再去，但係知道下
多一個意見，睇下係咩問題，睇下我有冇方法自己處理，或者用翻傳統我用開嘅方法去處理又好，或者係再去揾佢又好，咁起碼可以知道我最新嘅狀況先啦，起碼多個意見先啦。咁我咧就預約咗個時間啦。咁樣咧，但係咧咁啱咧，就係咧嗰個去嘅時間就係一個禮拜日嚟嘅。咁嗰個禮拜日咧，距離我啱啱上一條片講嘅1500米計時咧，就仲有5日時間。咁樣我都覺得係有少少問㗎啦，但係都冇辦法。咁樣佢自己都話個賽期咁緊迫咧，咁樣就可能就有啲嘢就處理唔到啦，又或者係要輕手啲啦咁樣。咁我都理解嘅，同埋都唔係一個重點，因為佢都的確係好 considerate 嘅，因為佢都好考慮到我有賽期啦，同埋佢都估我應該第一次去佢度咧，就應該嗰個接受程度未必真係咁高嘅時候咧。可能都需要慢慢去輕手啲，或者係做一啲比較上係叫做了解下個情況嘅一啲治理方法咁樣啦。咁所以咧，我自己聽到同佢嘅對話咧，我都覺得係完全係我 expect 嘅，同埋都係相當之友善同埋好有禮貌嘅。咁所以我覺得係 so far 我都覺得非常之好。但係咧，咁到處理啦。處理咧期間咧，我覺得係痛嘅，即係佢嗰個手法，我覺得佢係點講咧，都係一啲偏痛嘅手法啦。咁其實我都知道無可避免嘅，所以我都唔係怪佢嘅，因為都真係冇得避免啦，同埋有個問題喺度就係咁噶啦。咁同埋咧，佢有一啲嘅手法咧，即係用到筋膜刀咧，係都好撚痛嘅。咁但係咧，嗰個好撚痛咧，其實佢冇用力嘅，我都 feel 到佢冇用力嘅。咁佢都話自己係冇用力，係我自己嗰個情況有啲嚴峻，咁所以先咁啦。咁就變咗就唔 OK 啦。我覺得係完全係 very good 嘅。同埋事後咧，佢除咗當日佢不斷 summarize 一啲我應該翻屋企做嘅 exercise 啦，佢亦都事後咧再錄多次音，去將佢當日嘅對我嘅忠告咧都重新去錄一次音去俾我，同埋咧當日咧都送咗一啲俾我可以做一啲 training 嘅用具啊。咁所以咧，其實整體嗰個痛症處理嘅嗰個 experience 咧，我係俾好高評價嘅，同埋的確係有效。事後我都覺得係好有效。咁只不過就係處理完嘅當晚同埋之後嘅2-3日嗰個人嘅感覺都唔係幾好咁解咯。係啊，咁所以就佢都有講明嘅，佢都有講明會出現一啲不良嘅反應嘅。咁但係我出現嘅不良反應就同佢原先預計嘅不良反應咧就有少少偏差，但係佢都俾咗個心理準備我，所以咧我都覺得係 OK 嘅，我都覺得係相當之好。所以如果你純粹講處理痛症嘅話咧，我覺得係值得一試嘅，即係揾呢位主持。係啊，呢位網台主持嘅方法啦，同埋佢嘅嗰個嘅點樣講，事後出現個效果啦，同埋之後嗰個效果嘅持久性啦，去到而家呢一刻啦，過咗幾個禮拜啦，咁我覺得咧係相當好嘅，所以係值得一試嘅。但係咧，點解我要拍一集節目咧？因為咧佢咧就喺佢個網台合作嘅網台咧，其實佢唔係嗰個網台嘅常設主持。佢係其中一個節目嘅主持，咁樣咧就喺呢一度就要講講啦，就發生咩事咧？就係咧最新嘅嗰一集，咁樣佢咧就講一啲關於運動嘅嘢啦。咁樣佢講一啲關於運動嘅嘢咧，咁當中咧佢都去到某一啲段落嘅時候咧，佢有講一啲人啦，咁佢引咗個做即係當係佢一啲例子去講佢自己嘅節目入邊嘅論述咁樣啦。咁佢講嗰位就係嗰位長跑名將啦。咁佢講咗一大段嘅，咁樣我咧佢都有提及，但係佢講咗即係2句咁樣咯。咁樣咧原句咧大概個意思就係咧，佢去到嗰陣時佢就係講緊就係嗰位長跑名將咁樣跑啦，或者係佢咁樣做啦，係喺度。即係類似就係喺度尋找緊自己啊，自己有好多有好多嘅
壓抑啊，需要一個媒介去發泄啊，或者係揾翻自己啊咁樣。咁但係咧就會死啊，就話咁樣做咧，咁樣其實運動成癮咧就唔係幾好啊，對身心靈都唔好啊。咁類似係咁啦。跟住咧佢講到就係都話啊，咁除咗呢位啦，咁去到啱啱上一個禮拜都接咗位啦。咁佢話佢又講我跑短跑，但係其實一聽就知啊，嗰個係我咯。其實就唔係短跑，係中距離，係啦，即係1500米咁樣。佢都話就係咁我上嚟處理痛症，咁但係處理之後又過幾日有比賽，跟住另外兩位主持都即刻搖晒頭，係咁樣啦。咁嗰下我聽到咧，都心諗都覺得就係、喂屌，其實你有冇了解清楚過點解會做運動，同埋我同嗰位長跑名將嘅本質分別係咩先？咁樣我首先要回應咧就係咧，佢成個節目咧都講好多一啲狂做運動啦，做運動做到傷晒啦，做運動做到好似當咗運動係一個自己嘅生命啦，或者係做運動做到唔健康啦，比一啲唔喐嘅人更加唔健康嘅情況。咁佢都自己有講，就係佢都曾經喺大概佢本人30零歲嘅時候咧，都會日日跑步啊，又日日打籃球啊，又成日打拳打到啲骨又裂啊，啲韌帶又斷啊，有啲又路咁樣嘅。咁其實咧，佢講到咁樣嘅狀況咧，都的確係我自己都認同，就係比唔喐嘅人更加唔健康。但係咧，有聽呢個節目嘅聽眾或者觀眾都會知啊，我呢一個 channel 咧係成日都你聽我講點樣訓練啊，點啊都知啊。其實我係好講求效率嘅，即係呢個先講表面嗰陣就好講求效率。咁效率咧係包括乜嘢咧？包括就係除咗練啦，仲包括食啦，仲包括休息。咁我就講求咧，所有嘢要平衡，因為咧我就係一份有正職嘅人啦。咁當然嗰位長跑名將最近都知道佢好似加入咗紀律部隊啦，好似咁佢就好似係最近先有份正職嘅。我唔知佢之前係做咩啦，但係應該咧就唔似係有一份 full time。咁我就一路都係 full time 嘅。咁同埋咧，我嘅興趣就唔止淨係做運動呢一範嘅。咁所以咧，我自己都唔會將成副心機擺晒喺跑步呢一度。同埋咧，好重要一樣嘢就係我係好相當着重呢個 recovery 嘅，因為我自己知道自己體質咧就唔似嗰位長跑名將，或者係嗰位長跑名將嗰啲朋友咁樣啊，即係佢練唔到咁樣，亦都跑唔到咁多隻馬拉松，或者跑咁多超馬咁樣。因為咧佢又話呢位長跑名將咧喺處理完痛症之後，第二日又話跑30K，跟住第二日又跑30K，跟住隔幾日又話唔知跑50K 咁樣。咁我係冇嘅，我喺處理完呢個痛症之後，第二日咧我跑咗3K，但我係覺得咧個身體狀況唔係幾好，咁我咧就有即刻去聯絡翻呢一位嘅網台主持，話我今日個身體狀況咁，我啱啱有試過跑過啦。因為佢都有問我點解你今日有冇跑啊？咁樣我都話有。咁樣我就話會跑。到我跑完嗰陣時，我果斷跳咗船嘅時候咧，我都有即刻再同班人講就話，我覺得個人好 wing，覺得好熱，呼吸咧但係暢順咗嘅。咁我都俾翻個 feedback 佢嘅，所以其實佢好好嘅，即係我而家唔係話佢不是，係啊，我重申佢係好好嘅。咁樣我就果斷跳咗船啦，我只不過係跑咗佢1/3。之後第二晚嘅禮拜二咧，咁我其實有個主課嘅，咁我咧都冇跑晒我所需要嘅強度嘅。去到禮拜3啦，我更加再休息多一日添，即係我就呢個咁樣。如果係跟翻嗰位長跑名將啦，佢就係處理完痛症、周身痛、發晒炎咁嘅狀況咧，就走去跑30K。咁樣咧，我咧就係要點樣咧？我就係處理完個痛症、周身痛，第二日跑3K 就收皮，跟住之後去到隔一日又跑少少強度，去到第3日直頭唔跑，跟住咧去到禮拜4咧就又調整下啦，禮拜5就 time trial 啦，跟住禮拜6
又time trial 完獎勵下自己啦，咁樣又冇乜點跑啦，跟住去到禮拜日先跑翻長課。我係咧我係用咗嗰個痛症處理後嘅7日加埋先等於佢講嗰位長跑名將嘅1日。我好記得我上個禮拜唔係嗰個禮拜我跑得36K 啊，咁樣而呢位長跑名將我諗佢跑100幾啦，嗰個禮拜我諗867咁樣咯，係因為2日都連續2日30K，跟住隔一日又話50K，跟住又點樣又佢隔咗3-4日啫喎，已經80幾90K啦，咁你話點啊？係咪？咁所以咧就係話啦。我係唔會做啲玩命嘅嘢嘅，因為我仲有我嘅正職啦，我其他嘅興趣啦，我有其他嘅責任啦，我係會平衡好呢啲咁樣嘅角色嘅。跟住咧另一件事就係究竟點解要跑步咧？咁其實咧就一路以嚟就係我自己覺得個緣由啦，就係我大學嘅時候啊，去到臨尾 Year 3嗰陣啊，我就係覺得咧，我開始覺得自己有少少揀錯科。咁樣我就覺得就係我其實唔應該讀呢啲嘢，但係咧我又諗翻就係，屌其實我嘅志願工作咧喺香港根本係做唔到嘅，或者係做到但係都即係得一半咯，到合唔到肺咯。咁樣我覺得就係，屌咁樣橫掂都係啦，咁不如咩啦，照做埋佢啦，照讀埋佢啦，即係都命運都已經事已至此啦，咁我都冇辦法啦。咁樣我就唯有就行一條比較上唔平凡嘅路啦，就俾自己多啲挑戰咁樣，唔好淨係埋首喺嗰個工作嗰度去框住自己啦。咁我先至開始踩單車，跟住踩完單車就跑步，跟住就玩三項鐵人，跟住就慢慢就覺得，跑步其實我都好有興趣，好有興趣去。其實係除咗自己跑之外啦，仲有幫人哋跑啦，同埋去研究呢一方面嘅知識啊咁樣。咁所以就慢慢就變咗而家嘅呢個我啦。咁樣咧就其實當中都係一個好，即係你話係咪會尋找一啲嘢咧，都可以咁講嘅。但係就唔係尋找個身份啊，尋找個窗口啊咁樣咯，反而係尋找多一個嘅路徑咯，或者係叫做都係一啲。即係你當就係好多人都中意讀書咁樣，咁你當我中意讀跑步咁樣咯，係啊，即係中意讀運動，中意讀跑步咁樣，中意讀耐力運動咁樣咯，咁叫做係咁樣啦。咁樣就其實就唔係好涉及嗰啲咩人生啊乜鬼啊嗰啲，因為我覺得咧，其實工作壓力嘅嘢咧，屌其實我放工咧就例牌就係公司嘅嘢咧會照答嘅，但係咧都唔係話好盡責嘅。咁同埋就係我覺得咧跑步咧都係一個紓解唔到壓力嘅一個途徑嚟嘅。係啊，我有第二啲紓解壓力嘅時候嘅。咁所以咧根本跑步咧其實同我本身嗰個情緒嘅問題啊，或者係平日嘅工作壓力嘅問題啊，根本係冇咩關係。因為我覺得跑步咧係跑緊嘅過程係做唔到呢啲嘢，反而係跑完之後走去食飯啊，走去飲下嘢啊，或者係同嗰啲跑友喺跑完一個比賽去旅行啊，去玩啊，呢啲咁樣嘅情景之下咧，呢啲咁嘅 reward 咧，先至係最令到我可以放鬆嘅時候啊。咁所以咧，其實就跑步咧，就對我嚟講係冇任何情緒價值嘅，反而係嗰個社交啊，或者係嗰啲跑完之後嘅 reward 啊，先至係嗰個實際去放鬆嘅時候啊。同埋咧，跑步咧喺咁多年咧，其實遇到好多人生 mentor，即係好多無論事業上嘅 mentor 啊，人生決定上嘅 mentor 啊，或者係一啲大咗個圈，但係又對嗰啲可能對家庭、對朋友態度嘅一啲 mentor 咁樣，其實係一路都有好多呢啲咁嘅人。咁所以咧就覺得咧係自己應該跑落去，因為一路跑落去嘅時候咧，就會見到好多自己平日見唔到嘅人啦，好多唔同嘅人生面貌啦，同埋有好多可以分分鐘就係解決到自己一啲面對緊嘅問題嘅人嘅 advice 啊，係啊，
即係我都最近咁樣啱啱個禮拜日長課都聽到一位前輩，即係一路同佢跑一路咁同佢吹水啦，佢都叫做用佢親身嘅經歷都解決咗我一啲嘅疑難嘅。咁所以咧，我覺得跑步對我嚟講係咁樣嘅一回事咯。咁樣就變咗就係佢嗰個講出嚟，其實我覺得講出嚟冇乜嘢嘅，但係咧佢嗰個引子咧，同埋佢側跟兩位其他主持嘅反應咧，即係嗰兩位就係嗰個台嘅常設主持啦，嗰啲反應咧，因為嗰兩位常設主持都相當比較後生，同埋佢唔係從事一啲即係佢全職做呢一類嘢咧，佢唔似我哋呢啲全職專業人士或者係點樣咧，會有一個好固定嘅運動群體會 join 咗啊！即係有一位有嘅，但係都唔似我哋咁樣，其實都一齊玩咗好多年，又大家除咗跑嘅呢一方面，都仲可能會交流下啲投資心得啊、工作心得啊、家庭心得啊等等，就佢哋就唔會有一個咁樣嘅群體係透過運動再去分支呢一啲嘢，咁所以大家企喺嘅嗰個面咧唔同，大家企喺嗰個嘅觀點與角度都有好大嘅分別，咁所以就變咗就係佢哋嗰下嘅反應咧，嗰下嗰下搖頭嘅反應咧，有三個感覺啦。第一個感覺就係咧，覺得係好侮辱啊。第二個感覺就係咧，覺得佢哋啲視野好狹窄。第三個感覺就係覺得自己都唔應該太過要求人哋，因為大家有大家嘅人生，大家嘅生活。佢覺得蟹嘅事，可能佢有啲事我都會覺得蟹嘅。咁只不過係大家嗰個人生軌跡唔一樣，所以就冇得咁樣啦。只不過就係，但係點解要講一講咧？就係因為佢講出嚟嘅時候咧，佢講我嘅 case 嘅時候咧，佢冇了解清楚我個背景係啲咩。咁當然就係大家嗰個溝通可能得一次啦。咁佢同嗰位長跑名將，我聽佢講就唔止一次嘅一個處理痛症啦，同埋大家都好多交流，都問過好多嘢啦。咁佢就係知道我做啲乜嘢職業咯。係啊，佢就知道我係個測量師啊，同埋我係坐 office，我唔係做望鏡嗰啲，我係做建築啊、計數啊嗰啲咁齋坐 office 嘅。咁佢就係知道呢樣嘢。咁變咗大家嗰個理解唔係好深啊。係啊，即係我又唔理解佢對於我嘅嗰種痛症或者係嗰種困擾嘅身體問題，究竟係乜事引起啦，或者係發生緊啲乜事啦，同埋我又唔理解佢嗰個對於我哋呢啲咁樣嘅人嘅睇法係點樣，因為佢都話佢自己曾經有跑過全馬又成，佢都有曾經日日跑啊，跑到累低都照繼續跑啊又成。咁但係我諗佢嘅嗰個年代就係比較土炮啲，咁但係我哋而家已經講緊好多好科學嘅嘢，好知識嘅嘢啦，我都覺得我自己係比較學院派一啲嘅，但係嗰個年代已經唔再係容許我哋去跑到累低又成咯，同埋我自己都唔容許自己咁樣啦，因為仲有第二啲嘢要做咁嘛，大佬，即係邊度可以咁嘅？即係跑到會死、跑到會成嘅嘢，咁嗰樣就唔係一樣興趣，唔係一樣值得開心、值得玩嘅事啦，係咪先？咁所以就變咗大家個了解好淺啊，但係咧佢又其實我覺得佢又冇乜好 well prepare 過嗰個節目咧，咁就變咗佢就咁樣講咗，咁樣就變咗除咗本身講1,500米就講短跑呢樣好 fundamental 係知識上嘅一啲謬誤啦，仲有嗰個了解唔係好深啦，同埋佢唔知道我嗰個嘅禮拜五嘅嗰個比賽對我嘅意義喺邊度，因為佢之後就話咁佢之後嗰句就類似係話咁你都分下你嘅輕重㗎，係咪先？咁即係一啲比賽咁樣，你又唔係職業，咁樣使乜咁咧？因為職業就一定唔健康㗎啦。你普通人搞呢啲做乜鬼啊？但係佢咧唔知道就係咧，我喺嗰日之後嘅過多一個禮拜咧，
就30歲啦。呢一次咧係我唯一一次機會喺30歲之前戳一個 PB，因為都揾唔到其他賽期啦。咁所以我就只可以把握呢一次機會。即係你話其他比賽咧係退賽都唔緊要，同埋呢一個比賽對我嗰個 training cycle 嘅嗰個性質，其實你話係咪好緊要又唔係好緊要，即係純粹係一個中轉站咯。但係對嗰個人生意義就緊要過嗰個實際對我個 training regime 嘅嗰個重要性咯。咁佢又冇去了解過呢一件事，佢就講咗出嚟，咁就變咗係其實佢講咗出嚟嘅時候咧，我都一聽都聽到係講我自己嘅啫。但係咧，其實佢講嗰啲 context 咧，又同我自己嗰個 planning 啦、實際經歷過嘅嗰個階段啦，都好唔同咯。咁就變咗佢又引起到隔離兩位主持咁樣嘅反應嘅時候咧，咁就搞到我覺得好唔舒服咯。其實即係我唔知佢會唔會睇到呢一段咁樣嘅鳩噏啦。但係我想講嘅一樣嘢就係之前都講咗幾鑊啦，就係其實大家純粹係有啲誤會喺度，未了解得夠深入。咁同埋就係我喺嗰次嘅 time trial 比賽之後咧，都因為其他嘅緣故咧，就唔能夠抽時間去再處理呢啲咁樣嘅痛症，即係冇時間再去揾呢位咁樣嘅網台主持人，真係逼唔到時間。其實我都想再去，但係真係逼唔到。但係佢講咗呢句嘢之後咧，就搞到我覺得有啲奇怪。即係如果我再揾佢咧，我點樣去同佢溝通好咧？咁我又覺得有少少係封咗個後門，即係佢都搞身心靈噶嘛。咁我都覺得咁樣有少少就覺得話大家其實冇乜緣分去再夾落去咯。咁就變咗就係可能我唔會再去啊。雖然我覺得佢係非常非常之好，但我應該唔會再去咯。係啊，即係佢嘅節目我會繼續聽嘅。即係或者係佢哋係搞第二啲嘅活動，可能一啲即係身心靈，其實我都有啲興趣。可能一啲講乜能量，或者第日我 off season 又玩下瑜伽咁樣，我可能會再去。但係你要再處理痛症，或者喺呢一段期間喺我去柏林之前嘅呢段時間，我會唔會再去咧？我估就真係唔會咯。係啊，因為真係好奇怪，個感覺好唔好啊？係啊，即係覺得。你話佢哋係咪講，即係好似人哋有一啲人就話啊，就係因為捉到你個痛處，所以先至你嘅感覺唔好啊嘛。但係個問題就係，屌我跑步我都係嗰陣時貪玩先開始嘅啫嘛，只不過係慢慢 build up 下 build up 下咁樣先至玩到咁啫嘛。即係同你可能人哋嗰啲玩打機咁樣係升下呢，哇覺得自己有個 potential 又真係升到咁升下咁先升到而家咁樣，其實冇乜特別。同埋我同嗰個長跑名將嘅嗰個付出同埋佢嗰個成績個 level，我都仲有一段好大嘅距離啊。因為佢嗰位嘅長跑名將咧就跑到230嘅，咁我跑2.5幾啫嘛，咁我同佢爭一大段距離啦。同埋佢啱啱都聽到啦，屌我一個禮拜加埋先夠佢可能跑一日。就算我 full power 咁去跑，我而家 full power 咁去跑啊，我一個禮拜我到而家我都跑緊50幾60 K 一個禮拜，都係等於佢嘅2日咋。就算我人生最巔峰跑過最多個禮拜，都係110幾 K 一個禮拜，咁就大概係嗰位長跑名將嘅2至3日咯。係咁，所以我係好錫身，我係知道呢樣嘢係 for fun，因為又係我一啲前輩都講就係呢樣嘢係 for fun 嘅，呢樣嘢係一樣你俾自己嘅一個考驗嚟嘅。咁其實係冇分對與錯，冇分好與唔好嘅。可能有一啲目標達唔到，咁樣咪覺得當下唔好咯。但係唔需要覺得太介意，因為即係 for fun 係 just a game。咁我都係當 just a game，都係當打機打爆機，每一次係用唔同方法打機咁樣咁去打。
同埋我都成日用電腦去 track 住我啲嘢噶嘛，咁所以我都係當打機咁打。咁所以我覺得係咯，即係總結嚟講就係大家個溝通唔夠深，咁但係佢又冇 well prepare 個節目，咁啊衝口而出，跟住隔離嗰兩位主持又唔了解我哋嗰個 community，或者係佢自己嘅人生嘅維度就係冇呢啲，佢嗰個接觸面就係冇呢類嘅人，咁所以就變咗就大家都覺得大家好奇怪咯。咁事後嘅感覺就係個受眾好唔舒服咯，咁就要喺度講一講咁樣咯。咁啊係咁上下啦，咁講到呢度先啦，下次再見，拜拜。